香穴嘅位置咧鼻敏不適嘅朋友仔，面部突然間不其然嘅抽搐現象咧，佢都可以慢慢去減少。咁佢咧係試過咧唔同嘅方法，每日用咗光能面罩大概半年啦。咁每日大概用20分鐘左右個光能面罩，一個星期用3次啫。呢個咧 ，Ivy 自己好中意 ，Ivy 要自備 ，Ivy 下個月生日諗住送俾自己做係啦，生日禮物嚟啦，要拗老細平啲。係有遠紅外線嘅光療，但係咧，我想講呢3種光咧喺市面上面咧，你可能成日都會見到，但係咧有一種能量咧。就係我哋依菲嘅獨家能量，咁佢變咗咧係促進翻咧，唔單止係做翻一啲面部一啲彈性嘅改善啦、色斑嘅問題啦，咁佢亦都咧係促進翻我修復嘅能力。譬如咧鼻位嘅位置啦，我哋啲燈光咧針對翻咧，例如我哋好似而家啊咪咪戴緊呢個位咧，迎香穴。咁係啦，因為其實我而家有啲痕添，會啱啱喺呢度拗痕。但係咧呢一兩個咧好得意嘅盞燈咧，好少可啲美容嘅呢啲機咧係做埋咁 detail。可能做好多針療針灸咧，都未必去改善得到咧面部抽搐嘅情況。係啊係啊。咁而喺我哋門市咧，有啲客人咧係可能曾經有面癱過嘅話咧，呢個唔係普通嘅美容面罩，而係我哋門市啦或者我身邊嘅朋友咧，佢戴完呢個面罩咧，佢面部突然間不其然嘅抽搐現象咧，佢都可以慢慢去減淺咗。我有位朋友就係咧面癱嘅時候咧，個中醫師啦都有同佢講咧，就係你嗰啲炎症都係就係喺呢啲三叉神經位置咧，好似邪風入體一樣。咁佢突然之間咧就係有一晚佢一瞓醒嘅時候咧，就第二日已經喐唔到。係啊。咁呢啲係突發性一啲炎症嘅問題，潛伏喺體內嘅。咁但係咧，你用完呢一個咧，佢可以幫你咧加強翻佢嗰個嘅。好需要啊！試過面癱。你試過嗱？你嗰時點樣啊？喐唔到個咪咪。哦，但係醫生話你咩事啊？醫生就係話神經嘅問題咯，即係其實你係冇得醫嘅。而家我用咗幾多分鐘？如果我而家呢個10分鐘到嗱，但係咧，你會見到你啲輪廓咧係其實係咪啊？10分鐘咧，你會覺得啲水腫，你會係退得快。係喎，真係退咗啲水腫啦。嗱，今日都有少少腫腫地啦。第二咧就係面色紅潤咗㗎。係一個咧，佢因為比如我哋嘅皮膚裏面嘅細胞會吸收到，然後氧氣又帶好咗。係啦，你睇下。哇！真係好啲喎，真係好啲喎，好多喎應該咁講。比起我皮普通嗰啲，即係好硬嗰啲，佢貼好多。就係客人吳小姐，佢咧如果有色斑問題嘅困擾咧，已經係好多年㗎啦。咁佢咧係試過咧唔同嘅方法，每日用咗光能面罩大概半年啦。咁每日大概用20分鐘左右嘅，我記得佢係。咁佢面部嘅色斑嘅問題咧係明顯淡化咗。呢個咧就係葉小姐。咁其實咧可以留意下咧，佢本身咧面部咧輪廓咧都比較浮腫一啲，眼袋咧都會比較係浮腫嘅。咁面色咧都比較偏暗沉，同埋咧輪廓線咧都冇咁出嘅。咁佢咧用咗咧呢個光能面罩，一個星期用3次啫。